歡迎嚟到讀聽新聞。以下內容來自11月12日香港01。本港網絡流傳一段影片，指港鐵東鐵線列車內有2名男子打鬥，上演一場東鐵 MMA，拳來拳往，不斷揼個頭，從一邊車門打到另一邊車門，乘客爭相走避。影片最後，其中一名白衣大叔被打低喺地上，另一名黑衣男就連環拳頭補刀。有男乘客終於衝出嚟阻止，最後雙方停戰啦。影片就引來網民熱議，報警啦咁好抽。又有網民笑言：真男人啊，one on one啊！我淨係留意到白衫叔叔嘅耳機好穩陣，全程都冇甩。影片片長24秒，見到當時就日光日白噶。港鐵東鐵線列車內，一名戴住耳機嘅白衣大叔正向一名黑衣大叔連環揮拳，冇幾耐，黑衣大叔就還擊啦。白衣大叔節節敗退，俾人揼完心口就揼肚墩，仲揼埋個頭。當時車上有唔少乘客噶，嚇到大家都走開，亦都有人乘機就舉機拍攝啦。兩個人從左邊車門打到右邊車門，白衣大叔出力反擊，同黑衣男角力，被黑衣男抱頭180度用力打咗喺地下。不過黑衣大叔並冇停手啊，即時連環揮拳暴打跌咗喺地下嘅白衣大叔，大叔唯有伸手抵擋啦。呢個時候有男乘客衝出嚟制止，好啦，唔好打啦。黑衣男停手行開，甩鞋嘅白衣大叔就緩緩企起身。去到呢度，條片就完咗啦。網民睇過影片議論紛紛，就話報警啊嘛，點解咁中意打交啫？亦都有網民笑話，全程用手唔用腳，冇插眼冇撩陰，可謂君子之交啊吓！不過無論咩原因都好，有嘢慢慢講，唔使喐手嘅。